今日喺一方食雪殼試下呢棵嘅生蠔係咩料？正所謂男人要進步，及早冇煩惱。嗰啲生蠔好正。25蚊4隻。好粒塊面咯，佢唔係唔新鮮啊，但本身個肉質好嫩。你唔係中意食嗰種咯，你中意食啲粉牛。你覺得咧？都 OK 嘅，紅腸都 OK 嘅，佢個蠔味都好出。但係呢一隻係縮水縮到啊！一燒咗就縮到成隻蠔豉咁樣嘅睇下，仆街辣雞食啲。都唔錯嘅。幾多錢啊？4隻？今日講咗45蚊4隻啊！佢哋唔知啊嘛。都講咗啦，係咪？睇翻之前啦。應該一般餐廳食到嘅質素。咁話蠔仁啊，70都唔錯。